嘅 aspect 嘅。我已經聞到有火藥味啦。喺邊度啊？大學生嘅時期有冇談過戀愛？我好似好尷尬咁啊！呢個事拍緊嘅喎。好，我哋翻正題啦，唔一定要談戀愛，因為其實校園生活係好多姿多彩、好豐富嘅，唔係淨係得情愛呢個 aspect 嘅嘛，仲有好多咧。即係對於我嚟講，即係我當時嘅我嚟講係好渴望嘅，因為嗰陣時我會覺得大學嘅生活咧，對於我嚟講係幾忙嘅，即係你又一方面兼顧學業啊，然之後你又要兼顧 part time，亦都要兼顧對外面嘅即係一啲事務啦。但係你話依家睇翻轉頭嘅，我會覺得我會都有少少想談一場轟轟烈烈嘅戀愛嘅。咁梗係啦，大佬，你諗下，因為出到嚟做嘢之後啦，劇咁樣。